係我哋一首歌嘅主唱，而家佢唱啦。再兜個圈，轉個彎，天天有難度，再經過起跌，過到先知甩了，都再兜個圈，再轉個彎，幾千里長路，結婚戒指變出世紙，先知甩嘢，辛苦。第一次擘大眼睇個世界嗰時，爹哋媽咪話做人唔容易。第一次學行跌咗唔止一次，學1、2、3去到學 ABC， 啲考試每次都用今次溫書，啲同學每個曾經講嘅 Miss， 嗰時仲未知乜街辛苦係一乜嘢事。再兜個圈，再轉個彎，天天有難度，結婚戒指變出世紙，先知甩嘢，辛苦。放學前你問3點30分都未瞓，聽日有3分定係有10分？淨係知道不同學歷有不同嘅人生諗，攬住個枕頭諗，揸住呢個分數點樣面對老豆？即刻捐入被竇冚大被冚個頭，原來諗得多過頭。19轉眼變咗29，髮線開始向後，準備30出頭，浮沉沉9年嚟冇份工做得長久，尋明明9年嘅女朋友終於分手，好多新朋友喺街頭重遇舊朋友，唔知點樣問候，收到新朋友嘅喜訊，轉個頭收到舊朋友嘅死訊，人生無常，從來唔係幾順，一啖一啖酒灌落心頭，聽朝又8點9，一步一步走起一個一個年頭，原來為咗走到盡頭，一粒一粒都係辛苦嘅嗰日我再接受。再兜個圈，再轉個彎，天天有難度，再經過起跌，過到底先知甩嘢，都再兜個圈，再轉個彎，幾千里長路，結婚戒指變出世紙，先知甩嘢，辛苦。結咗婚，朋友問做乜咁笨要做老細，可能只係想搵個人一世一齊瞓，又或者為咗賺筆人情去旅行。老婆話要盡責任，要秘密做人，好想問自己一問，未出生做咗幾十年人，好似好多過金，又要搵人，又要猛震，又冇幾多嘢係值得開心。轉頭父母過身，朋友移民，落酒吧一個人，啲啤酒自己飲，飲到醉醺醺，樂觀陣陣，幾辛苦都行咗大半個人生。終於知道。再轉個彎，幾千里長路。